其實急急子都係 master number 嚟嘅，336都係嘅。其實佢哋嗰個影響力係比較強少少，同埋可以幫到好多人嘅呢啲號碼。哦，即係呢個咩嗰啲人間天使就可能呢啲啦。大家留意下，即係可能做護士嗰啲朋友會唔會係咧咁樣，或者做我哋呢行都係啊，係咪先？即係令到好多人開心嘅，唔開心嘅收音機。咁可能呢一個 number 係有用嘅。係啊係啊，同埋佢好有夢想嘅，你要跟住個夢想去行嘅。你如果唔俾佢發下夢咧，佢做唔到嘢噶咯。係，你要帶佢一個 make dream 咁，佢先去到。我覺得幾神奇喎！如果即係呢啲生命密碼再加埋星座嘅話，咁如果個星座又係中意發夢嘅話，咁咪推到好勁咯呢樣嘢。會唔會係咁嘅咧？其實都會㗎，其實星座都影響得好犀利㗎呢 part。喂，咁當然啦，你識多啲又全部加埋落去又準啲咯。但係我哋夠用就。其實後天會好影響到一個人噶嘛，你頭先都講，即係就算佢係一個好開心嘅，即係譬如3咁樣啦，咁但係佢可能一個家庭又唔係咁開心啦嚇，一路跟住又俾男人呃啦，類似會唔會影響到佢變成一個唔開心嘅人咧？咁樣，因為佢都係好開心。俾男人呃應該好快開心翻嘅，可以揾佢第二個，俾女人呃就輪轉。即係佢個性格係應該喺內心嗰度。其實植根咗㗎啦，其實植根咗嘅嚇。係啊係，其實睇佢出唔出到去好嗰部分咯，因為一定有負面嗰部分嘅。咁因為佢都有一個隱瞞感受嘅。即係隱瞞佢嘅性別啦。一向都誠意，係啦。而家你就一語道破，今日終於真相大擇日白。啊，唔准講。好啊，我哋可唔可以輕輕再講埋其他嗰啲？因為我驚嗰啲我2㗎，你哋好嘢，4個都冇，講啦。2咁樣可唔可以輕輕簡單嚟講一講？2號啊，2號嘅朋友佢就合作性比較強少少嘅。即係跟風啦，係啦。但係我哋呢度冇人有2喎，即刻踩人哋佢諗法，冇人有2喎，係嘛？teamwork。中意嘅人，其實豪子 OK 嘅，佢20號出世，咁都有個2嘅。咁其實好多人都有2，瑪利亞都有2，不過佢唔係坐正咁解啫。好，5號咧，佢着咩嘅咧？5號嘅朋友咧，佢就要好自由度好高嘅。咁呢個 number 冇自由就冇靈死嘅。即係綁唔到佢，綁唔到㗎啦，有自己性格，即係你肥咯。同埋中意周圍飛啊，周圍去唔同嘅地方啊，坐唔定嘅。咁但係又好中意學嘢。即係冇根草咯。好啱啦，咁鬧。第6。咁6嘅人咧就係你同佢一齊嘅時候係有呢個如沐春風嘅感覺。冇人咁解，驚解錯。即係好舒服咯，好舒服嘅，冇乜壓力嘅，同佢一齊。咁佢會即係分界劈位嗰啲喎，可能係係咯，好錫你嘅，你會留意到佢。都係嘅，都對朋友好，都係似劈位。佢嗰個人際關係，佢會擺喺嗰啲可能係。即刻試下計梁文禮先。唔知佢年份。Robert，你幫我計梁文禮。好，8號。細我3年啊，1974啊，梁文禮。1974。1980。細幾年倒轉頭。係好怪。好，跟住咩啊？8號。8號嘅朋友咧，佢中意去發展嘅。譬如做生意啊，佢對數字啊，做生意好敏感。佢可能好細個已經見到少少嘢就，呢個可唔可以做咩生意咧？可能見到啲芽菜，可唔可以做大佢咧？咁即係佢好細個已經係咁嘅。做芽菜做大佢都係嘅，可能有一個人諗芽菜其實可以我嚟做粉絲喎，跟住發咗達。係啊，佢會向住生意嗰個方向係佢嘅推動力咯。咁同埋佢個人成長要成日都要去成長佢自己嘅。咁如果你係你媽咪爹哋係呢個有8號咧，佢會成日拱你去學呢樣學嗰樣咁樣，好忙嘅，搞到啲細路。咁你唔成長，佢又唔中意嘅喎。哇！好，咦？咁我算唔算有8啊？我係18。你有㗎，你有呢部分係唔係坐正咯？咁你拱自己嘅啫，睇落去。你都有啲生意頭腦㗎。係我唔該晒。好，9號啦，9號大家都有喎。係啦，9號呢一代都有㗎啦。係啊係咯。咁9號嘅朋友咧，佢中意成班人一齊嘅。合群嘅，亦都係一個合群 number。咁同埋好有夢想嘅，好中意幫人嘅。其實9號。咁2000年後就少啲嘅，好老實。喂，我想問咧，嗱，譬如梁文麗1980年2月23號，係咪1+9+8+2+2+3咁啊？係。有冇錯啊？冇錯，好多2字啊。18+27咯，25咯。 7咯，即係。係咪7咯？佢同你一樣咯。
我唔記得咗我自己，你係七啦，我七。但係阿禮個組合當中多二字，所以佢都係中意 teamwork 嘅，咁可能就減淡到佢7號仔嗰啲獨立啊，係啦，嗰隻 lucky 嗰啲你肥嘅性格。喂，全部都係好喎，有冇啲可以概括一下係衰嘅咧？即係缺點啊，即係每個 number 缺點係咩咧？其實你都係比較簡單啲嘅組合啊，有啲線咧，其實有啲主線啊、副線嗰啲咧，你哋係好簡單嘅。咁其實線越簡單咧，咩叫線啊？邊條係線啊？圈嘅 number， 1、2、3。咁呢條叫主線啦，咁佢係嘛？你應該我形容一下先。原來咧佢計法除咗計條數之外咧，仲會喺計嘅途中咧畫一啲好似圓形嘅圖啦，就穿珠仔咁樣。穿珠仔係啦，咁但係有啲圓形就係兩個重疊嘅圓形，有啲係單頭圓形啦。咁啲線我都唔知係點畫㗎，咁但係總之話要穿過嗰啲零字 O 字咁樣啦。然後我哋嗰個圖咧，結果出嚟啲線係冇乜重疊㗎，通常可能畫到個正方形或者菱形出嚟咯。咁簡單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啊？如果簡單少少先啦，簡單嗰啲咧就佢比較知道自己嘅方向性，佢比較清晰少少嘅。我哋4個就比較清晰少少啦，咁就係好嘅喎。係咯，有冇啲唔好先？唔好啊，唔好咪有啲人可能9個 number 都有齊嘅，咁咪冚晒。就反而變咗普通咗，因為打散咗自己嘅優點啦。係啦，係。咁其實嗰啲好多時唔開心嘅，我見到好多都，或者你同佢講嘢咧，佢個腦仲喺度轉緊，因為佢要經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關口，佢先出到街嘅，嗰個口先講到嘢，咁好辛苦。咦，Robert 即係 DJ 就一定要我。Robert 好似都係1、2、3、4年嘅5月67號出世。計下先，阿添係幾時？阿添，快啲，你自己寫俾我啦。如果叫佢計有排，你寫俾我，我幫你計。自己都可能有排啊。係咪將個分問媽咪？不過我都諗到啲嘅，譬如我多7啦，咁我可能個人就比較lucky 啲啦。咁咧我就會用自己嘅小聰明啦，咁就變咗咧自己唔夠努力啦。咁你呢個優點你調轉諗翻就可能係一個缺點都唔出奇。我1咧就係咩？我唔記得咗1係咩 ？Leader 係啊，你帶領佢哋，因為佢哋唔係好獨立嘅啫，個個都。因為1咧佢哋每人都係得2個圈。即係我落去開咪啦，唔好再喺度上網啦，開咪報天氣。係啦，重溫到啲例子係嘛？即係重溫到啲例子。係啊。係啦，28加9。計緊阿添啦。阿豪子會唔會係最遲出門口嗰個㗎？死得真係，我實遲到嘅，因為我話太屙過，因為我有咩缺點啊？咁樣你啊，缺點啊唔好你第日拍拖係拍拖咧就唔好咁挑剔咯。你好嘢！哇！我以前唔係咁過啊，點搞？大佬你以前嗰啲係醫生同律師喎，我以前係唔敢挑剔。你以前咁會唔會以前先係最挑剔啊？唔係啦，梗唔係啦，即係我以前係唔敢出聲挑剔人嘅嘢啊，即係而家就傾向夠膽挑剔啦。關唔關年紀事咧？會，咁你會長大㗎嘛？咁你都冇挑剔到啊，而家係啊！哇！你我唔講，佢睇唔起你就會唔挑剔你㗎啦。哦，咁即係我睇得起嗰啲人，我先挑剔嘅。係同你越 close 嗰啲，佢會越挑剔。正喎，真係咁。係啊，好咁啊，唔該，少妮姐講一講阿添嘅呢個生命密碼究竟係乜嘢咧？39加8就47啦。係啦，我想問啦，47咁我47就4加7啊嘛，11啊嘛，11係咪再1加1係1加1啊？2啦，咁係1、2啦，2得啦，冇得解㗎啦。好準，呢度請聽翻我哋嘅節目重溫就知。2係咩咧？咁啊，我哋嘅 operator 阿添。我睇唔到佢啲年月份啊，我哋畫唔到個圖啊。哦，即係唔可以睇一個總數。就係中意你咁樣 roughly 係啊 roughly 啊，咁好啊。佢唔中意披露就，我哋真係你會覺得佢咦咁慢㗎咁樣。係咪？因為佢始終係2啊，佢真係坐正2啊。但係你哋冇人坐正2，佢就可以睇到一啲你哋睇唔到嘅嘢咯。其實可以補翻你哋。佢揾電腦啲掣。但係佢睇到佢又唔出聲，要睇佢有冇3啊！如果佢個圖入邊有個3，佢出聲；佢冇3，佢真係唔出聲。有冇3？佢1990年9月28，冇3。冇3啊！真係，所以阿添真係唔講嘢。其實佢中意一個人做嘢㗎，你哋唔好煩佢。你做 model 啦咁。而家 model
Universal 都有攝影師啊，唔得啊，龍鬚糖啊得。咁啊，做龍鬚，做龍鬚糖嗰啲。哎呀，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請到阿 Dora 上到嚟啦。可惜我哋唔夠時間，係啊，同佢長談啦。唔得，下次要再上嚟講啊！我覺得。好嘛，Dora，得。係啊，同埋話俾你聽，究竟頭先你知道阿嫲你屋企啲乜嘢？你笑得咁瘋狂。我想知埋零字啊，同埋。哇，係零字未講，雖然佢係一架車，但係我哋都要講。好啦，今日多謝晒 Dora 上嚟，多謝晒 Dora。Thank you。